行開嚟啦，好，幫下眼睇下正唔正？正啦，正啦，好正啦，奶奶。百子千孫，阿好啊！若果我真係有百子千孫就開心咧。奶，若果你真100個字1000個，你搵米飯養佢就艱難啦。哈，阿好，你唔出聲冇人話你啞噶噃。咁你啊冇話我咬喎，你話我顧氣袋呢？唉，我真係怕你啦，好，今日新春嚟流，我唔想鬧人，你唔好激起我把火好嘛？你自己撞火啫嘛，關我咩事啫？阿媽早晨，阿玲，於小姐早晨，早晨。乜咁早去街啦咩？係啊，魔伯話嚟接我郊外旅行啊嘛。咦嚟去郊外咁盞鬼啊？係啊，阿媽早晨。早晨。啊，咁係魔伯嚟接我啦。啊，我自己啲咩啊？唉，你今年又大1歲噶啦噃，就算你唔想娶老婆啊，阿媽都想抱孫噶嘛。係啊，你個老母啊要抱1000個孫啊，你諗清楚至好啊，大少。喂，我怕你啦，又喺度站亂歌病，躝翻入去啦。好啊好啊，今日我都唔得閒抽你講，我大拜呀豬啊！唉，真係俾佢激死，大家利是。肥哥有打電話嚟咧，奶奶都有啲世界，我至憎聽電話噶啦。喂喂喂喂，菜衰路，邊個係你啊？喂呀，喂喂聲唔鬧你都唔得喎。搭錯線。點解今日咁鬼多電話噶？又來？邊個啊？請問呢係咪姓文㗎？我唔知道啊。咩話？你聽唔到嘅咩？喂喂喂，大姑娘啊，我揾。喂喂，乜你咁衰噶啦？除咗你雲姑娘，個都冇啊！梗係又係嗰個衰佬噶啦。點啊，家下？咩好啊？好，無穿無爛。我係大少啊。咩話？雲大少？大少唔才家，你有邊個雲佢啊？我係大少啊。我都話大少唔才屋企咯。怕咗你啊！叫阿媽聽電話啦。你阿媽？邊個阿媽？叫我阿媽聽電話啊！你真係好笑啦！我點知邊個係你阿媽？喂，我話你聽啊，你唔好再打落去咯！我好多功夫仲唔得閒聽電話噶，你再打落去啊嘛！我鬧到你撲街都有份啊！奶奶啊，奶奶！咪嘈住啦，好緊張啊！阿文老太啊，你顧住師滿壺啊！有你嗰份啊，三姑。哎呀，快啲啦！只都諗用乜嘢打天光打埋呢4圈啊！你打得好快啫，得。梗係啦。哎呀，真係瞌眼瞓啊，文老太。奶奶，有嘢你就講啦，做乜嘢啫？得。篇章3索吓爆啊！哎呀，啲衰人，都係你個衰人吓！你唔喺後邊一樣樣結結吉吉，我點會打錯牌啫？你睇見人手牌滿壺，你應該通水啊嘛！哎呀，好笑啦！我掹話你聽嗰隻3索書門戶嘅，今日出勞錢。哎呀，我怕你啊，真係！你拉嚟做乜嘢啊？仲企喺我後邊，仲唔拉扯我而家？爛扯咯！嘿，你快啲話啦，我唔食啦！哎呀，好啦，俾錢先啦，俾錢先啦！奶奶，你飯日唔日好慳，你日少一餐而方而為餓事咩？你咁肥係嘛？不過照我做年咧，我就唔打落去啦。你啲牌咁弱又冇護塞，不如翻去日後安樂茶飯仲好過啦。我猜㗎你啊！邊個話我冇碗食啊？唔係咩？你個櫃桶都冇晒籌碼啦。喂呀好！哎呀，唔好嘈啦，仲有2鋪啫，你翻去開定台先啦。仲唔拉喎？嘿！呢個正一係學神嚟嘅，真係。哎，我翻去就慢慢炮製。開飯啦好，你開飯啦。係啦，開飯啦。阿好，我臨尾都要包人一鋪滿壺啊！而家你安樂啦。關我咩事啦？你個荷包又唔係我個袋。咩叫做唔關你事啊？你未曾去之前呢，我最多都係輸底領牌啫。哈！你去過之後，而家輸到3底幾，我咁耐都未曾試過輸咁多錢嘅。咁咪好咯，輸下慣啫嘛。哎呀，你好，你唔好嘈啦。
媽，我講個好消息俾你聽。你啲聽好消息啦，我開飯啦。哎呀，佢真係輪好啊，埋嚟嚟，嗱，我嚟吩咐你啊。阿媽，大家同我哋嚟啊！哎呀，生性啲啊，你行得扎扎跳咁至得嘅。一陣有人客嚟，小心啲招呼人啊。梗係啦，一個係未來嘅親家奶奶，一個係未來嘅大少奶，梗為招呼佢。咁啊好啦，嚟啦，開門啦。係啦係啦。阿媽早晨。啊，乖啦乖啦。奶奶早晨。啊，唔使咯。家嫂啊，你個名係咪叫做紫薇啊？係啊，奶奶。我就係為咗阿家嫂你呢個名咧，我尋晚成晚都瞓唔着。點解係媽？咦，你仲使問？佢個名叫做紫薇啊嘛，聽落去咪即係子孫微薄咁解？呢個幾驟激。好，阿媽早晨，大哥大嫂早晨，二姑娘早晨。早晨。啊，你話同家嫂改過個乜嘢名好咧？哦，點解好地地同大嫂改名啫？阿媽話喎，大嫂個名叫紫薇，係紫色微薄，唔好聽，我要改過。哦，誒，奶奶啊，你啲唔使諗啦，我諗到啦。你諗到咩？改阿大少奶做旺財咪好咯。切，你估大嫂係貓係狗咩？係啊，你估好似我改隻貓嘅名做多金咩？啊，奶奶啊，改做王子啊夠好啦。王子，好似日本女人嘅名咁嘅，嘿，唔好嘅。係啊，你估打麻雀咩？買王子咩？嗬，係啊，王子喎，佢個姓係姓王啊，王子呢個幾惡聽咧？你要埋佢都得啦，呢個名。啊，阿媽，得咗，你想大嫂生仔啫嘛？嗱，改個名叫做大子咁咪得啦，好嘢啩？你仲話好嘢添？點解？咩叫做大字啊？唔夠鮑魚呢？你會打海鮮咩噶？哎呀，好啦，唔好嘈啦。啊，我諗到啦，改阿家嫂做魚珠，你話好唔好啊？魚珠係咯，啊，如珠如寶，係啦，咁都好嘅。你嘅意思點啊？是但，我就話嗰個命唔係幾好啫。魚珠，咪當阿大少奶隻豬一樣。我就係想佢學豬乸咁好生養，一生就生成得，咁我哋幾多孫抱啊！而且我用珍珠個珠啊嘛，又好意頭，又好聽。家嫂，我實能改你做魚珠，好嘛？好，翻嚟去休息啦。哦，同埋佢去啦。媽媽，啊！而家大哥結咗婚啦，都係輪到我啦啩？哎呀，阿玲，你家嫁唔切咧，恨嫁恨到出口，就怕醜啊你。嘿，而家20世紀噃。阿玲，好心你唔好成日20世紀咁嚟嚇阿媽啦，真係嬲得我啊！媽，唔好嬲啊！一陣我同你揼下骨啦。咁都有翻啲文路。嗱，咁樣啦，你第日同你中意嗰個男仔嚟見阿媽先就算啦。哦，咁就容易啦。呢，我同你揼下骨啦。大少奶，你真係好噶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奶奶湊你硬係唔夾得耐嘅呢？我就係唔明白，或者因為我成日要翻工，唔得閒服侍佢老人家啦。唔係個，唉，我明白啦。佢一定係嫌你入咗門咁久都冇細路哥啊嘛，你知啦，佢好恨抱孫噶喎。或者就係因為咁樣，憎我都未定啦。實情係啦，使乜或者啫？嗱，若果你家下有戲啊，嗱，我包保啊，奶奶對你冚唪唥唔同晒。唔信你試下，你試下。阿豪，你真係傻傻地嘅，有就有，冇就冇嘛，邊度有得試嘅呢？我都夠鐘，我去打麻雀日多啲啊！何小姐，食嘢啦。唔使客氣啦，叫名得啦，伯母。咁我就唔客氣啦，叫你個名噶啦。好啊。我個女話時間20世紀，大家都無謂客氣啦。講清楚佢好啲個嗬。阿文老太咁都仲唔清楚？阿美婷話淨我返500蚊禮金啫嘛。喂，500蚊啫呢？係咯。啊，咁啊抵到格喎。梗係抵整啦！我喺度又冇人冇物，咁啲酒席啊、
禮餅啊嗰啲冚唪唥唔使噶啦。啊，咁啊美婷你真係合我心水啦！阿達啊，咁你有咩意見啊？哦，我話你話點話就點話啦嘛。唉，咁就乖仔咧。總之你冇意見咧，咁我就不過咁噃，我仲有少少事。嗱，你同我簽咗呢張合同啊？咩話？簽合同？梗係啦，唔係我點肯咁大犧牲做你第二新抱啊？伯母，我曉睇相噶，我睇到你個仔嘅相咧，將來實發達噶。係啊，你嘅相啊夠好福氣啦！如果我冇睇錯啊，你成個相得百子千孫啊！真係柯小姐，你講西優真係講得大炮得滯啦！吓，你話佢有百子啊，佢梗係得一個仔吓，佢邊呢運舊十舊個咧夠100個字啦！嘿，我會同佢開枝散葉噶嘛，以我啲咁嘅身材啊，就算生100個都唔奇啦！唉，你估住乸咩？邊度生得咁多啊？不過有10個8個孫我抱，我就心滿意足咯。哎呀，保證你實有。你簽張合同先啦，好啊？真係要簽？伯母，我同佢又冇註冊，又冇登報紙，我好蝕底噶噃。你唔簽翻張合同俾我揸手點得呢？咁啊，嘿嘿，我睇下先吓。哦，你要全權管理我哋頭家係嘛？係咯係咯，都好啱嘅，咁都好啱嘅。如果有中途拋棄，要賠償損失係嘛？係點咧？咁都啱，咁都啱。我冇苛求嘅，嗱，簽啦。簽我得。哦，我都話你嘅意思點樣就點樣啊嘛。簽邊度啊？呢度啊。哦。文生啊，你都要簽噶噃。我梗簽，我梗簽，我梗簽。啊，爭個保證人，好姐啊，你做保證人啦。我做保證人，係咯，你簽個紙落去得噶啦。我都唔識寫字個，唉，求其打個指模咁咪得啦。哦，你梗係坐監，你蝦我打鬥指模，大嘅利是。阿好啊，做保證人簽個紙咪得咯。係好閒啫嘛，保證人啫嘛。即係見證人咁。10蚊飲茶。係啊，有10蚊用咩？我都話你聽我唔識寫字噶咯，都係打個指模得啦。有10蚊又唔緊要。係用乜嘢俾手指公呃啫？邊度又乜啦？咧，嗰支筆嗰度啊。今次。嗰邊邊嚟啊？咧嗰度係。嗱，我做見證人嘅咋。係啦。得啦。好啊，阿好。哎呀，做啲嘢喎你喎。嚟啦！唔准啊！唔准開門。好，老鬼你呢仲唔開門？奶奶翻嚟喎。奶奶點啊？我先幾日講過噶啦嘛，12點鐘要翻齊，唔翻齊要瞓街噶啦。而家12:01啦，我由佢企下咯。阿好，哎呀，咁啊，咁唔關我事啦，你自己搞掂佢啦。喂，睇下先，又做咩啦？你將條防盜鏈扣好，打開道門話俾佢聽，叫佢第二套瞓，唔喺度撳鐘嗌生晒，嘈住我。阿好啊，哎呀，我嗌到聲頭都拆晒啦，你而家講鬼咩？去啦嘛。阿好，哎，你做啲嘢啊家？哎呀，好啊，咁爛鐘嗌到聲頭拆咗，你都唔知醒嘅咩？做咩唔開門啫？哎呀，仲扣埋條鏈做乜嘢啫？喂，奶奶啊，唔關我事噶，阿大少奶話噶咋，佢話你過咗12點鐘翻嚟冇門口入啊，喊你個低書瞓啊嘛，唔好翻嚟啊嘛。吓，真係想作反啊！而家快啲開門，我入去問過佢。行開，等我同佢講。點啊，奶奶？喂，你做咩叫我好唔好開門俾我啊？邊個叫你晚晚去夜街撳鐘嘈住晒我啊？哎呀，你而家想作反啊！我係你奶奶嚟噃。你知法犯法，罪加一等啊！我咩犯法啊？你晚晚去咁夜做咩啊？執銀紙啊？為老不尊，教壞子孫。而家搞到鬧我啊！你究竟開唔開啊？喂，合同聲明噃，呢頭家完全由我管理噶，而家唔開點啊？哎呀，阿好啊，快叫大少出嚟！唔准開！咁嘈啊嚇！阿媽，阿達啊，阿家嫂唔俾阿好開門俾我入去喎，咁你話有乜道理啊？你話鬼叫你咁夜翻嚟啊？
太太，開門啦，俾一次機會過佢啊！好，開門俾我啦，好。開住，你企喺門口聽埋我教訓先啦。唉，我唔該你快啲講啦，我企到腳都痛晒喎。你知唔知道你咁夜翻嚟有4大害噶噃？太太啊，邊4大害啊？第一就係嘥電，第二咧撳鐘撳到成屋人都醒晒，呢啲係最不合理嘅騷擾。咁啊係啦，大少奶，天冷地凍喊成我起身開門啊，好陰功噶喎。梗係啦，嗱，第三你自己啦，我自己乜嘢啫？你晚晚咁樣捱夜，對身體好有益啊！呢啲係我嘅事啊，唉。哦，呢啲係你嘅事係嘛？嗱，聽住啦，第四係關乎全家嘅事啊！點解啊？我驚嗰啲賊啊，跟住你尾成幾日打劫咯。哎呀，好啦，我算你講得道理晒咯，唔該你開門好唔好？咁你以後要改過自身啦。係啦，改啦。開門媽，入房瞓覺啦。奶奶啊，你愛擦嘛？執咩茶？聽朝仲要做功夫，快瞓覺。唉，呢種咩野獸都報稱啊！該你啊，大少奶。好啊，去邊度嚟啊？我去看醫生嚟。唔知點解你咁多街去嘅咧？冇啊，江醫生話我冇咩事個，唔使藥藥。佢話叫我得閒啊，唔好做咁多嘢，叫我瞓多啲喎。仲喺度車天車地，唔好話你想蛇王，唔得啊！要靠你半日做咯。你唔做啊？你等陣先。等咪等，而方你嚟湯烤我啊？好，翻嚟啦。係啊，奶奶，我唔是話翻嚟啊，我執包袱啦，我走啦。你想走得咁容易啊？你睇下張合同先啦。我都話你聽，我唔識字噶啦嘛。哦，你唔識字啊嘛？我讀俾你聽。嗱，張合同寫明啊，如果你自己辭職唔做咧，要補翻個月損失俾我啊！乜嘢話？要我調轉頭部便你？哼，好話啦，呢份合同有晒厘印。嗱，呢個就係你嘅手指模，我隨時可以告你噶。咁若果你辭我呢？咁我當然係要補翻個月俾你啦。不過而家你辭我噃。大少奶，若果照你咁講法，我成世都要打你嘅工咯咁又唔係，如果你補翻個月人工俾我，你隨時扯得嘅。一係等我辭你啦。咁啊真係中計啦！我上咗佢嘅大當啦。你仲有碌杉企喺度做咩啊？我雞燉好未啊？哦，燉好耐咧，收咗火咯。燉好又唔攞出嚟俾我食？咁而家好翻咗，你而等下好。我唔中意使啊好啊！呢頭家我管，我中意使邊個邊個，快啲去！去啦，咁你大晒啦，咁就。使乜講嘛？哦，真係一物治一物都攞埋嘅字幕室啦。多嘴，快開門啦！家嫂，咩呢奶奶？我而家好受氣啊！我相信阿好都對你講晒啦。有啊，我又換蛙換又碟蛙碟噶啦，阿少奶都戥你唔抵添。得你不念舊惡，都好難得噶咯。我係咁講嘅，奶奶，你嘅希望只係抱孫啫，咁而家你嘅希望都將近完成啦，咁就忍下氣都要噶啦。我初時都想忍落去嘅，但係諗下，越諗越唔到啊！點解？若果咁樣俾佢激我啊，容乜兒個孫都未出世，我就去咗賣鹹鴨蛋啊！咁就係啦，奶奶，你自己諗過之後，有啲驚驚地喎。嗱，今年就要低啲板鋪都要去嗌翻大少奶翻嚟噶啦。咁啊，係等咁你同埋我一齊去，你幫下好啦，好嘛？好咧，好咧。我諗今次通晒。咁你快啲打電話通知阿紫薇先啦，我睇我都可以執定行李噶啦。美婷，今次真係你聽住，我就係韋達嘅結髮老婆，我
佢真係你嘅？啊，係。你做咩咁大膽蝦我家婆啊？我哋有合同噶。合同啊嗱，我只係民家正正式式嘅大少奶，你喺度巴巴牙牙就係唔啱。子明，我唔係民家新抱啊！混帳！有本少奶喺度，幾時輪到你講說話？係啊，你話咧？唔好喊啦，唔好喊啦，唔好喊。奶奶啊，以後要翻嚟轉啊吓，你都要減低啲脾氣至好啦。梗係咧，我仲敢咩？見過鬼都怕黑啦嘛。佢趕翻過去同胡元傑結婚啊嘛。係啊，你哋得閒請過嗰邊玩下啦。好啊好啊，我走啦。嗱，恭喜你夫妻和順，白髮齊眉。總言之啊，大家講話啦。呢情啊，你咁樣出去點得噶？係噃，要作下狀先得啊，係咯。咁得唔得？得，金像獎。